係逢星期四直播時段，直播時間啦，冇錯。今日咧，我哋就因應咧，我哋上個禮拜就整咗條腸仔啦。咁我哋就會老闆就話諗腸仔咧，咁睇下點樣發揮到佢極致嘅腸仔嘅效果。係啊，呢個咧其實因為最有營養嘅腸仔啦，同埋佢有低鈉啦、高營養啦。咁其實我想問 Aaron，除咗呢個腸仔，其實可以做到個三文治，仲有啲咩可以整到咧？嗱，腸仔咧今日就會介紹幾款嘅食法嘅，都係早餐咁樣嘅食法嘅。晏晝得唔得㗎？晏晝都得嘅，可以整夾落個麵包度啊，或者做落個三文治嗰度都得嘅。其實，上個禮拜做咗個三文治啦，可以 lunch 食啦。咁今日咧就主力咧都係做早餐嗰方面嘅，就係、第一道咧就係我哋個好傳統嘅 egg benedict 啦，即係波蛋，即係水煮蛋嘅荷蘭汁啦。咁咧又有全日早餐啦，咁又有法式嘅牛角包樣三文治啦，咁又有中式嘅，咁咧就事不宜遲，咁我哋咧而家就做咗嗰個 egg benedict 先。好啊，我早餐都未食啊。係啊，唔緊要，慢慢食早餐。嗱，首先要滾水啦，跟住落少少醋落去，跟住就可以波蛋啦。落醋嘅原因係咩啊？等佢啲蛋白質 close 咗個蛋白質咯，等容易結個蛋白。哦，即係可能成粒咁樣保護住個蛋白，等佢成個形咁樣出嚟嘅。冇錯啦。嗱，等佢水滾啦，水滾翻啦。然後我哋整個漩渦啦，要深啲咯。如果唔係佢就會好扁平咯，會變咗。即係話我哋煲水都要有啲份量嘅，即係可能要7成滿咁樣個盤個煲。7成咯。跟住咧，當水滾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倒咗啲醋落去先。係啦。然後就打隻蛋落去。跟住最緊要咧，你睇下打個蛋落呢度，最緊要係佢睇下佢啲蛋會變壞啦。一來，嗱咁啊，整個漩渦，跟住擺落去啦。即係一不停地喺度攪，啲水有個漩渦，跟住先倒隻蛋落去嘅。咁就可以包得住隻蛋啦。哦，咁樣即係煮出嚟隻蛋咧，就會形成咗一個圓形啦。一個係啦，有包住嗰個水滴咁樣咯，個雞蛋就變咗，係啦，好得意啊！係啦。咁大概呢個咧係為2分半鐘就為之係。即係要滾佢2分半鐘係咪？咁即係打完隻蛋落去嘅時候咧，望鏡頭。打完隻蛋落去嘅話，就都係喺漩渦中嘅，跟住倒落去，咁就會令到隻蛋圓形水滴咁嘅樣啦。係啦。跟住咧，隔幾耐跟住又倒第2隻落去啊？跟住喺側邊嗰度再波1隻落去咯。咁咪，但係你咁搞嘅時候係咪要慢啲啊？如果唔係會散㗎啦。因為散曬咯，係啦。哦。啱啱好包住啦，而家就。咁大家記住啦，唔好搞得咁大力，慢慢搞，等佢有個漩渦，跟住將啲蛋白咧就會圍住隻雞蛋，就變咗水滴咁嘅樣啦。冇錯啦。咁而家就唔好喐佢啦。而家就唔好喐。咁要滾幾耐啊？滾到2分半鐘。大佬，2分半鐘。係啦。咁啊，令到佢嘅蛋黃熟晒咁樣。蛋黃唔使熟嘅，係蛋白令佢蛋白包住佢啫。哦。冇錯啦。而家 Peter 你又搞緊咩啊？開多士。係咪開多士？開咗個麵包底個多士。麵包底多士。係啦。咁啲腸係點樣㗎？切開佢？啲腸係一切開佢嘅。咁而家煲緊蛋嗰陣時咧，而家就整個荷蘭汁。要整個荷蘭汁先。荷蘭汁。冇錯。小明喺荷蘭喎。荷蘭汁。首先係檸檬啦。荷蘭汁裏邊就有檸檬，仲有咧？半個啦。跟住雞蛋啦。咁要幾多檸檬汁㗎？大概半個度咯，檸檬汁就。咁呢個檸檬汁係幾時加落去啊？喺滾蛋嘅滾蛋嘅時候。而家加落去嘅，而家用啲蛋黃一齊嘅。哦。跟住就3隻蛋黃。淨係要蛋黃，唔要蛋白嘅。就要蛋黃。哇！咁呢個麵包係咩麵包嚟㗎，Peter？
酸種麵包啊，酸種麵包酸種麵包，即係我哋買緊嗰個係咪？係啦係啊，點解嗰個冇錯啊，呢個酸種麵包好好食嘅喎，同埋加埋我哋嗰個蒜蓉香草蒜蓉牛油香葱牛油，冇錯。正啊！喂，我哋而家咧有一個咧三色牛油嘅 packing，嗰個三色牛油有烏魚子嘅牛油啦，有普通嘅法式牛油啦，同埋呢個蒜蓉香草牛油，正啊！可以一次過試晒3種味道。冇錯，哇！而家搞發勻個蛋白，唔係蛋黃，等佢整到好似半熟蛋黃啊，咁就可以加入油。呢個係一個法國一個好傳統嘅一個汁醬嚟嘅，食早餐係必備嘅，差唔多係。法式早餐係啦，其實呢個 egg Benedict 係美國人發明嘅，係咩？係美國人中意食呢一個嘅方法。有個人係專係用呢個食呢個方法咧，所以咧就食到出咗名。咁個出名嘅原因係佢有波蛋同埋呢個汁咯，佢中意夾埋呢個咁樣食嘅嗰個方法咯。咁個汁有蛋黃啦，蛋黃有檸檬汁啦，檸檬汁跟住啦會落牛油青啦，可以落少少 Tabasco 啦，跟住落鹽啊、胡椒調味嘅。哦，就係傳統嘅荷蘭汁嗰個 base 嚟嘅，呢個係。所以咧，而家要坐落個熱水度咧，等佢熟咯，啲蛋，等佢少少熟，咁要等幾耐？好快啫。係，真係。係啊，咁而家我哋淨係落咗檸檬汁啦、蛋黃啦，蛋黃攪勻佢，然之後咧就喺個熱水度蒸咁，等佢有半熟嘅狀態咁樣啦。發勻佢先，係啦。嗯，明白。因為喺嗰邊啊，喂波溫蛋啦，嗰邊差唔多，係啦，夠鐘啦，應該而家 Peter 喺度整緊咩咧？又繼續波埋嗰啲蛋咯。波蛋，繼續波個蛋。你試下擺喺度睇下。咁樣啦，哦。波完個蛋就咁樣啦。個蛋黃咧就係生生地嘅，就為之最靚啦。一夾一切出嚟咧，佢會流心咁樣就流出嚟嘅。嗱，發蛋之餘咧，我哋就切腸仔啦，可以使唔使繼續發啊？你搞住佢咯。要戴口罩咁樣。切腸仔，哦，咁個腸仔咧，其實我哋都係咪要 reheat 咗先啊？唔使嘅，唔使嘅，我哋攞嚟煎噶嘛，溶咗雪就得啦，係咪？用咗雪就得噶啦。即係早一晚拎出嚟係啦，擺喺普通嘅冇錯啦。雪可樂個雪格嗰度，跟住咧就解凍，唔好 frozen 佢啦，即係就咁溶翻雪就可以啦。冇錯。哇！咁樣其實都要啲有少少啊，開始結啦，而家。咁你就小心啲啦。咁幾時先小心啲？冇炒蛋啊！咁幾時先加油啊，大佬？喂，開始結啦！點樣可以快啲咩啊？拎起佢咯。喂呀，唔識啊嘛！好，咦？望鏡頭。開始結啦佢。開始嗱呢啲咪差唔多半熟咧，咁啊開始要入油啦。入油嘅意思係即係入倒啲油係啦，冇落去啦錯，入啲牛油落去啦。即係撈埋佢咁冇樣錯。。哦。阿二佬你搞啦，我會阻住你啊！切腸仔。咁呢一個早餐係咪大人細路都啱食嘅咧？大人細路都啱食嘅。哦，咁啲油就要慢慢加，慢慢加落去咯。一路加一路攪，一路加一路攪啦，要。咁要加幾多油啊？
要睇情況啊，冇話 exactly 係加幾多油咯。因為唔同蛋黃嘅質量，咁亦都唔同熟度又唔同，係啦，冇錯。哦，咁即係自己中意啦，係咪？係啦。即係如果我想再滑啲嘅話，我咪要加多少少油咁樣落去咧？係啦，嗱。咦喂，好似變咗牛油咁嘅質地喎，而家。係啊。咁呢個都係橄欖油嚟嘅啫，係嘛？呢個牛油青嚟嘅。牛油青，咩叫牛油青？牛油將佢溶咗佢，即係將底嘅油脂去咗佢，跟住你剩翻上面嗰啲純牛油咯。哦，即係首先我哋要將咁呢個係咪都係法國牛油嚟㗎？係，一定係。咩法國牛油，跟住溶咗佢，咁溶咗佢之後咧，咁其實可能底嗰度有啲沉澱物，係咪咁啊？冇錯啦。咁啊，淨係用上面嗰啲油，咁啊成出嚟，然之後就加落呢個啦。加呢度啦。哦。都幾多功夫嘅喎，多㗎，大佬，都幾麻煩㗎呢個。我哋出街食啊！嚇，唔得，咁呢個咁健康。但係而家唔使出街食啊！有得食，而家有得食，呢度有得食。嗱，差唔多成型啦個荷蘭汁。荷蘭汁。哇！咁呢個頭先你話係3隻蛋黃，係。咁可以整到幾多個醬咧？幾多個 gram 到嘅醬咧？應該整到1 kg 㗎啦都。哇！老闆1 kg 㗎。Hello，老細，整荷蘭汁。係啊，我哋整荷蘭汁，荷蘭汁。呢個正啊！咁即係你會整蛋啦，係咪啊？係啊。蛋呢個蛋黃。整咗荷蘭汁。荷蘭汁。有呢個檸檬啦，3隻蛋黃啦，跟住而家就加咗啲牛油青啦，牛油青。係啦，然後臨尾嗰陣時加翻少少檸檬汁啦，少少鹽嗰啲，再加少少鹽。係啦。哇！我哋真係所有嘅汁都係自己整嘅喎，冇話見你走去買嘅喎。係啊。咁我想問。呢啲汁可唔可以預先整定先嘅？可以嘅，但係可以擺一日咯，唔可以擺太耐，擺通宵咯，係啊。哦，即係唔可以隔夜嘅。係啊，唔可以隔夜嘅。全部都係新鮮嘢。冇錯，全部新鮮嘅。嗯。因為始終有油有成啊嘛。啲通常啲人會唔會雪凍佢，即係雪凍咗佢嚟淋，定係就咁？就咁得㗎嘛，唔使雪凍啊。其實荷蘭汁係室溫就得㗎啦，其實。哦，喂，好奇怪啊！荷蘭汁咧。英文咧就係Hollandaise 啦，係啦 Hollandaise sauce 啦。咁咧，但係其實係法國人發明嘅喎，但係佢哋又叫佢哋做 Hollandaise sauce。係啊，但係法國人發明啊嘛，但係佢又嗌 Hollandaise sauce，好奇怪哦。係啊，經典嘅 sauce 之一嚟嘅，即係法國嘅。冇錯。5大經典之一。5大經典。係啊。5大經典，你一講要揾係邊5大啦？全咁黑椒啊，隨你歡喜啦，即係鹽啊、黑椒啊嗰啲就你中意食熱甜啊、鹹啊咁咯。咁我見到你加啲水落去係咩？等佢再糊化作用啊，等佢有少少咧稀啲，同埋埋身啲咯，唔好咁易化開咯。哦。因為你加熱水落去，等佢熟地咧，等佢結身少少，唔好等佢咁容易，即係會化咯，會油還油，水還水咁咯。哦，即係等佢融入啲，係啦，融埋一齊醬咁樣，即係叫乳化作用咯。乳化 ，OK，冇錯。可以試下。再試下啲味。OK， 跟住等緊佢個波蛋啦。波蛋，冇錯。波蛋整成點啊？波蛋完成咗4隻。好，完成咗4隻。跟住等陣先，煎腸仔先。我哋有好嘢食。係啊，有時我哋覺得啲汁咧好容易嘅，攞一劈汁啦，攞一大兜啦咁樣。但係自從見過 Aaron 咧，即係每一樣汁都係自己整嘅時候咧，即係覺得個汁都唔容易啊。冇錯，唔好攞人哋咁大劈汁，跟住又倒咗佢咁樣咧。係啊，我哋嗰陣時咪成日都知喺隻碟側邊嗰啲
用完就算噶嘛，一就掉咗。原來佢花咁多心機、咁多功夫去搞咯。係啊，尤其是我哋呢個 Hollandaise sauce 啊，因為 Hollandaise 其實唔易整㗎 Hollandaise sauce，即係其實就係係啊好多就係主要就係為咗做個早餐嗰個側邊嗰個汁啦，但係其實係用好多心機同埋料去做咯，靚料添啊！冇錯，睇下幾靚呢個荷蘭汁。落少仲多少少 Tabasco 落去， Tabasco，等佢個野味啲，野味啲，再搞一搞佢，個野味啲，哇！係咪好靚咧？個色係啊，好靚啊！好靚啊！嗯最多用途係咩咧？即係有啲咩情況之下要用呢個 Hollandaise sauce 咧？嗱，Hollandaise sauce 咧本身咧佢係食早餐食蛋用嘅。嗯，咁咧你可以加啲紅酒落去咧，就可以配牛扒食嘅喎。其實哦，係啊，原來就叫係啊，可以配牛扒食都得嘅。其實嗱，因為我哋煎緊嗰個無敵腸仔啦，而家就係哦，栗子蜜糖，哦，雞肉腸廚師腸，係啊，我哋嘅自製嘅廚師腸。冇錯啦。我哋而家做緊優惠啊，買哦39蚊一條，買5條就有9折。嗯，喂，你可能遲多少少咧，一兩日之後，下個禮拜應該可以上到 HKTV Mall 噶啦，大家就可以喺 HKTV Mall 嗰度買。啊，係啊，咁好啊！上咗 HKTV Mall 添啊！哎，好犀利啊，Emily，即係 Emily 申請咗嗰啲上架嗰啲標籤啦。係啊，我要申請到嗰個豁免標籤，我先可以上到架。如果唔係上唔到，好香啊！喂，租下先。老細你應該有一條喎。你有啊，我你整有啊，咗條俾大家睇下，俾大家睇下。我都諗住咧，趁你哋整嘅時候咧，我都整啊，同一時間整啊。你分身不下咯，咁咪會。哇，好正啊！整之好香啊！我都可以行開行埋喺我後邊就，而家喺廚房啊，已經移師咗去移師咗去廚房度做係嘛？準備整呢個腸咯，我都想食啊。係啊，呢個腸真係好晏晝自己一個人食一條腸得唔得咧？當應該搞得掂晏晝飯食咯。嗯。咁其實嗰隻波靈蛋咧，其實熟晒都冇問題噶嘛，係咪啊？就唔係咁好啦，熟晒就冇咁好食係咪咧？係啊，熟晒冇咁好食啦。因為你想係有啲 creamy 嘅情況啊。哇！係靚啊！係啊。係啦。喂，點解咧一定係呢一個荷蘭醬咧，係特別係要配呢個 Benedict 嘅蛋嘅咧？有冇原因㗎？因為佢酸佢因為佢牛油味重咧，夾埋個蛋黃啊，夾埋啲蛋咧，就去咁啲油膩感咯。同埋佢夾埋嗰啲蛋咧，就香，就提翻啲鮮味出嚟咯。所以人哋好中意喺就係食呢個嘅 Benedict 嗰陣時咧，就好中意夾埋嗰個荷蘭汁一齊食嘅。因為個荷蘭汁已經食到好出名啦，所以大家中意呢個味道。冇錯啊！佢哋原本就係一對嚟嘅，原本就係一對。嗱，因為咧喺外國咧食早餐咧，就純粹講蛋啊咁樣，咁佢會問你用即係食咩蛋噶嘛。咁我哋即係以前咧大鄉里嗰陣時唔識答個蛋，咪就係蛋咯咁樣。咁嗱，基本上可以係熟蛋啦，熟蛋佢仲會係你啱啱熟定係 hard boil， 即係 boil 到嗰個蛋黃可以完全可以切到一片出嚟咁樣啦。咁啊通常就係熟蛋你連殼嘅。咁有啲咧就係荷包蛋啊，你煎啦。跟住咧要唔要係 sunny shine up，即係嗰個陽光向住上邊，定係你容許佢反一反，反到係個底白色，即係你又想中間比較熟。咁呢個係另外一種咯。有啲人咧就我要將佢炒咗佢。就做炒蛋，就要 scramble egg 咁啦。咁亦都有啲人咧就要食突然間噏唔到添。有 scramble 咧，sunny side up 啦。
實際上爆咗啦，啦，係啦，咁同埋就咁炒蛋，但係一塊唔係 scramble，唔係好熟嗰啲Benedict 係一種啦，就係呢一種 boil 咗，跟住就要配荷蘭醬啦。仲有一個嘅就係奄列啦，係啦，你亦都可以話人哋問你要咩蛋嘅時候，你話要奄列，即係話要到咧佢係可以煎到咧佢可以接埋嘅，咁就為之奄列啦，或者你仲攝啲嘢落去啦。咁啊，仲有英國仲有一樣咧，就係好多小朋友都一定食嘅早餐就係 Soldiers 啊，就係烚隻蛋烚3分鐘，令到佢裏邊個黃咧好似汁咁樣，有少少熟，跟住咧飲麵包。咁所以咧，即係溫泉蛋咁啊？又唔係？然之後剝開佢咧，就淨係剝開個頂，就飲啲麵包落去，攞麵包上嚟食。嗯，哇！頭先數嗰度已經幾多啊？即係7、8種蛋嘅食法喎，所以你去到外國咧，叫一個我要一個早餐啦咁樣。咁如果你話要一個早餐，只要講到蛋嗰度咧，你都要識得去話俾佢聽啦，要啲咩類型嘅蛋？係啦，但係咁多種之中咧，最 seafood 最 seafood 嘅叫法咧，其實就係呢一個 Benedict egg 啦。Benedict， 因為最多嘢搞啊，因為佢係最多嘢搞，因為佢要係啊另外為你做一個醬，即係佢已經唔係單純去搞隻蛋咁簡單啦。咁所以有啲地方會冇，哇，好過分啊！梗係啦，你唔喺度嘛？有冇咁大個啊？嗰個牛角包，牛角包好大個，係啊，有嚟食波啦。喂，我哋有大家都喺度食緊飯嘅朋友，同我哋 say 個 hi 啊！我都有搶，一陣間你做到嘅時候咧，我又搞下先。好啊。嗱，跟住第二款，我哋就係法式嘅牛角包三文治。嗯，牛角包，法式牛角包三文治，哇！冇錯啦，我好中意食牛角包噶，大佬。係咩？係咁應該食啊，多啲，等間食多啲，等陣食多啲。咁點整㗎？牛角包三文治蛋啦，嗱，牛角包啦，跟住有我哋今次呢個係炒蛋，嗯，哦，即係炒蛋炒蛋，係啦腸仔炒蛋，炒再炒蛋，加跟住夾落個牛角包度。夾落牛角包裏邊嘅，係啦。哇！喂，蘇蘇，你病咗，我哋外賣俾你。嚇，蘇蘇病咗啊？係有冇返公司啊？有翻，佢有我翻嘅。喺樓下，不過佢話唔所以就上嚟啦，要因為外賣佢。話唔上。係啦，冇錯，外賣。係啦，咁啊，機票去咗泰國，所以佢冇份食啊。哈最大嘅損失啦。係啊，冇錯。我哋今日有好多早餐食，好多款早餐食。好多款早餐食。嗱，我都喺度搞下我個廚房先，乘機洗下廚房先。洗廚房？咦，大佬呢個係奶嚟㗎？呢個忌廉嚟嘅忌 cream。一個 cream 嚟嘅，咁多數炒蛋咧都要攞啲少少忌廉落去，不過再滑身啲。哦，唔怪之啦，出去食啲蛋係啦咁滑啦，原來有巧妙嘅。喂，同屋企炒嗰啲唔同我。係咯，我自己屋企炒邊有忌廉嘅啫。跟住落少係咪先鹽啦，落少少黑椒落去啦。呢度又係3隻蛋，呢個係4隻蛋， 4隻蛋。係啦。咁都係落鹽啦，落胡椒啦，落 cream 啦，跟住我哋就炒蛋。係啦，睇下先，我哋整咗個牛角包，整個底先。好，我幫你。慢慢嚟。好。牛角包咧就斜切，係啊，出邊嗰啲都係咁樣斜切，跟住攝啲嘢落去咁樣㗎。好似想擘大個口咁樣，好肚餓咁樣樣。嚇！係啦，好肚餓啊！係我早餐都冇食啊，因為今日係星期4，所以咧我哋等呢個復食。醒目。梗係啦，好。好勁啊！我哋有4大個牛角包，
喂，真係好大個牛角包，你睇下，有我隻大過我隻手掌。嗱，我試下睇下俾大家睇下先。哇！你睇下喺咪度啊？幾大嘅喎，大過我隻手掌啊！我哋煎緊啲腸仔，你睇啲腸仔幾靚煎得。喂，冇得食嗰個同我哋 say hello 啊！係啊，冇得食雞條。Hello，雞條，我哋今日有好多早餐，好多款早餐食啊！嗱，跟住我哋擺部面菜落去啦，你冇份食？哇！你將我哋個腸仔已經煎咗啦。煎咗係啊啦。哇！我同一時間都做下呢件事先，我都有腸仔啊！我而家就開始喂，好喺正啊！我哋軟角嗰度。冇錯，你睇下我啲腸仔煎得幾靚，真正喺咪度啊？哇！咁長嘅，我4條係啊做咁全圓條啊切一半，圓條切一半條咯。條切一半。 ！OK， 我就會係啊切圓餅餅啦。嗯，好啊。因為咧，大佬咧，其實我哋啲腸咧，即係我哋整噶嘛，咁所以咧，大佬有陣時有啲咧整到好長咁樣，好笑啊！展示功力係嘛？係啊，冇錯，我嗰條好長嘅咁樣咯，成日都咁講咁樣。有啲啊短啲，但係大家可以放心，我哋都係有足夠嘅重量嘅，200個 gram 咁樣嘅。喂，大佬啊，你建議煎嗰個腸咧，仲使唔使落油啊？少少，落少少油。好少係咪？不過你就唔好咁大火係，慢火慢火，喎。係啦。好慢火煎腸仔。好啊！咁我哋都係呢個建議咧，呢個腸仔做早餐。係啊，正啊呢個栗子蜜糖雞肉腸，超健康。嗯，好香啊喂，好肚餓喂，咁樣搞唔掂。我都睇你哋睇到。係咯，係啊，你睇下幾，我哋有1、2、3、4、5、6、7，有7位同事喺度，我哋可以一人一份啊！我已經冇咗冇錯蘇蘇同 Gabriel 同埋我同阿 Ming 都仲有7位同事喺度。梗係啦，哇我哋人才鼎盛啊！我哋好搭馬噶嘛，我哋做一個你哋睡到啊會計大臣上嚟 join 你哋啲食播未啊？俾啲時間佢，繼續唔睬你哋係嘛？關我咩事啫？唔好咁熱嘅橄欖油就 OK 係咪？係啦，冇錯。咦？因為有蜜糖咧，有蜜糖有栗子咧，好易燶啊，所以咧慢慢火得㗎啦，其實輕輕地咁啊。好乖啊，同埋攞咗出嚟解凍啦。啦。係啊，你喺雪櫃嗰格嗰度解凍。咁哇，一條 handmade 嘅廚師腸啊嚇，仲係嗰啲嘅，我哋上次見過啦，用最黏嘅雞肉啦，咁佢嘅營養成分咧非常之高嘅，好高嘅蛋白質，咁而佢嘅甜味咧亦都係嚟自栗子啊同埋蜜糖啊，所以大家就唔需要擔心話有精製糖啊，有粟米糖漿啊嘅甜味啦。咁亦都冇任何嘅防腐劑啊，係啦，色素啊咁樣啦。哇，好靚啊！我而家好靚啊我打算係就咁成一條腸食就我成條腸主食啊！婦簡易版啊！哈哈，梗係啦，我呢度有大佬嘛。哇，好靚啊喂！真係冇得輸啊！呢個牛角包。大家可以睇下，睇唔睇到啊？你睇下大佬整得幾靚，哇！睇唔睇到啊？呢個我睇唔到啊哋有個細鏡頭㗎，我將個細鏡頭撥出嚟啊！哇！撥佢出嚟，撥咗啊，係幫阿大佬撥咗過嚟呢邊，等一陣啦。撥咗過左邊。咁等大佬，好 OK。好靚啊！係啦，向前，褪後啲，係啊，係咪好靚咧？
犀利啊！喂，呢個食完都真係嚇，哇！我哋有2款早餐食，哇！呢啲 all day breakfast 啊，真係冇錯。有 all day 仲犀利，陣間仲有個，即係仲有仲 all 有 day 啊，喎！哇！仲有 all day 啊！呢個唔係 all day 啊，呢個法式嚟嘅啫，呢個法式嘢啊！頭先嗰個美式，而家呢個法式，哇間有唔得啦有唔得啦英式嘅，真係好犀要落利啊！啲輻食上限俾啲同事先得。唔係你唔喺度先咁多嘢食嘅啫，我應該會展示輻食下限俾大家睇下。冇噶啦。我嘅下限好靚啊啊，我食下限。好，我哋而家係第三個，第三個真係 all day breakfast 啊！ all day breakfast 啊，最犀利嘅 all day breakfast，哇！喂，我見到咧有好多嘢啊！係啊，哎呀，好多嘢食得哇好靚老細，我真係要整個員工輻食上限。呢一 set 嘢全部拎晒。喂，其實不如上限啊老細咧，係不設外賣，不如咧，我喺度諗啊，不如拍賣你哋呢一個餐啦。嗱，而家如果有觀眾話，喂，我出2嚿水，要晒你台面上面嗰啲嘢，咁我哋就包起佢，俾佢拎走翻去員工輻食。係咪真係得㗎？係咪真係係你咯？係咪真係得㗎？係喂，你睇下老細，我哋幾多料哇，？使唔使咁多料啊？你哋介紹下，你介紹下。隻菇好大隻，有我咁大隻。等我去呢度展示一下先。你睇下我隻菇幾大隻？大菇煎衣大菇，係啊，大菇好大隻啊，真係。啡菇，嗱，俾你睇下幾大隻，手掌咁大隻啊！冇錯，大啡菇，大啡菇，好啦好啦，讓開先，大菇。咦，我哋真係可以，喂，你試下 call 你個 friend 上嚟啦。佢鬧人㗎。鬧人嘅 friend。即係我哋嘅同事咯，老細。哦，你當同事係 friend 算唔錯喎，係啊，阿南原來好 friend 噶嘛。關係都冇乜點。係啊，見佢平時份人冇乜點。唔係喎，真係好多嘢唔食喎。得唔得啊！你哋咁靚咧，我都唔可以就咁求其整幾碌腸，我都要搞隻蛋先，我睇我有冇蛋。我哋真係好多料啊！嗱，我哋有大啡菇啦，呢個係車厘茄啊，係啊，真係嘅。車厘茄啦。咁我哋又有啲生菜啦，仲有煙肉喎。煙肉之餘，仲有呢個茄汁焗豆。哇！嗯喂，咁樣食到3點喎，咁樣要。呢個腸，我哋嗰度好犀利啊！你俾個跟住咧，我哋又煎腸啦，Peter。我哋原條煎，原條，哇！今次真係原條煎腸用蜜啊！糖啊，用蜜糖碌腸，哇！仲用蜜糖碌啊！冇錯咁佢會再香啲啦，係咪？冇錯，整出嚟會更加個焦香。兩個 friend 唔得啦，我唔可以輸啊！呢次，但係好難贏嘅喎，老細但係你。點樣贏咧？真係好難贏喎！唔好輸得咁難看啦，不如唔好輸得咁難看算啦。好啦好啦，咁你努力啦。你睇我我努力啦有大我努力啦廚喺度啊嘛。唔好輸得咁難看。加油啊，老細！哇，好犀利啊！你睇下條腸，喂，點解今日得你一個上鏡嘅？係啊，我哋嗰啲大家好中意匿埋晒後邊拋頭啦露面嘅朋友咧，拋頭露面嘅朋友，邊個啊？Gabriel，Gabriel 係啊，我哋啲拋頭露面朋友咧，佢去咗泰國啊嘛，嘉豪落咗去，嘉豪行開咗落咗去交貨啊！哦，係喎，我哋其實呢個係啊時間咧係我哋最忙嘅時間嚟啦。係啊，冇錯，所以未得閒，我陣間下半場叫佢出現啊！係咯，喂，蜜糖啦，蜜糖會香腸，你
你睇 Peter，蜜糖燴腸仔，蜜糖腸仔，哇！蜜糖腸仔會啊，係啊，咁即係落少少油落個 pan 度，跟住就擺腸仔落去，跟住就碌佢幾碌，然後就加少少蜜糖，再加少少水去燴一燴碌腸，哈！哇，好香啊！喂，呢個咁樣咧，又香蜜糖味啦，有腸仔味啦，正啊喂！蜜糖味一定好香啦。有冇啲燒烤 feel 啊？係啊，燒烤味咁樣，係咯，好肚餓啊，係咪啊？見到咁多款早餐，咁多款早餐啊，哎呀，我未食減肥嘢添，就有2款。我仲有我都要兩食減肥嘢啊！係啊，咁樣食法搞唔掂喎喂， OK 嘅，正啊冇問題嘅，但係好在係好健康嘅啫。係啦，全部啲嘢都好健康嘅，因為親手而家即場做咧，冇乜話太多油啊，太多剩咯，同埋我哋嘅腸仔係冇防腐劑嘅，冇啦冇啦，係啊亦都冇任何味精嘅。喂，煎煙肉，all day breakfast 係通常都有煙肉，係咯。冇錯，我哋而家就煎緊煙肉啦。冇錯。咁其實有冇研究過咧？點解外國嗰啲 all day breakfast 咧要咁多嘢咧？即係你通常咧，我覺得 all day breakfast 嘅第一個感覺就係，總之食咗佢咧就唔使食晏。係啊，係啦，係咪特登想係咁樣嘅咧？因為人哋外國人話咧，早餐係好緊要嘅，係。好注重早餐嘅，所以咧食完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連 lunch 都唔使食嘅。因為 lunch 啦，lunch 就係食少少嘅優格啊，或者少少嘢咧，就當一個 lunch 㗎，就係外國人一個三文治咁，又可以當一個 lunch 啊。即係外國人嘅早餐，係啦就係我哋中國人嘅滿漢全席咁樣啦。好中意係啦，好中意好注重咯。即係有好即係朝早多好多嘢嗰餐要食得好豐富啦。係啦，係咯冇錯啦。所以真係好多嘢喎！你睇下，我哋又再一次講啦，我哋有大啡菇啦，有煙肉啦，有腸仔啦，有車厘茄啦，同埋有呢個茄汁焗豆，仲有唔少得嘅，梗係菜啦，沙律菜冇錯沙律菜。咁我沙律菜點食啊？撈沙律菜沙律醬諗撈 dressing 啫，哦，諗撈 dressing 好簡單就得㗎啦，沙律菜就。哇大佬，好香啊你中意乜嘢沙律 dressing 㗎？其實你比較 prefer 其實嘅其實好普通，其實即巴沙米球啊、欖油啊，加埋加少少 Vinegar 鹽味啊，係啦，醋 vinegar 係啦 vinegar 咯，即係巴沙米球，即係佢個叫意大利陳陳醋，醋。係啊冇錯啦。哦，其實都係啊，其實咧好多即係營養嘅分析咧，任何嘢加啲醋咧，其實咧又容易消化喎，亦都係冇咁肥咁樣咯。係啦，即係去咁啲油膩感咯，會同埋對你個身體都好啲㗎。其實食多啲醋咧，係係喎，有開胃，又有益，大啡菇。係啦，大啡菇都係辣一辣佢得㗎啦，係嘛？係啊，炒佢咯。當然要加埋我哋嗰個蒜蓉香草落去啦，正啊！蒜蓉香草牛油啦。哇，係我哋有三隻油同埋喎，唔記得咗個牛油添。係啊，而家我哋咧網站咧有3色牛油賣，係有法國牛油啦，跟住有個香草蒜蓉牛油啦，同埋仲有個烏魚子牛油。哦，正蒜魚子啊！牛油係啊，好正啊！哇，好香啊！終於都係俾我整爛咗，哈，隻蛋啊，定係條腸啊？整爛咗隻蛋。哇，3大碌腸！ 3大腸，咦，Peter 你喺度整緊咩啊？嗰個咩醬嚟㗎？呢個烏魚子牛油啊，烏魚子牛油，煎多士啊，攞嚟。哇！哇！哦，好吸引啊！喂，你咁唔透露下，我輸硬噶喎。你梗係冇得贏啊，大佬啊！你冇得贏大佬㗎啦，老細。邊有得贏佢㗎？
你啲俾水啊，美女廚房，水啊，哇！喺使唔使熬下佢㗎？地獄廚房係嘛？係地獄廚房，同我哋呢個煮咗幾廿年嘅嘢，係咩？唔緊要啊我都地，獄咗幾廿年㗎，咪就係咁大佬其實煮咗好多年嘅，地獄都可以有翻嚟年資啦，，交俾你啊喂！不過幾廿年都係地獄啫嘛，有冇進步先？冇啊，更地獄啊！跟地獄煮豆喂，交到你啦！嗱，上半場我到你啦。交好勁喎，交完貨跟住又嚟開個 live 咁樣啊！上嚟睇有咩食啊！而家得早餐啫喎，今日我哋全日都有嘢食啊！我哋今日正係啊，呢個係早餐拱照我哋個廚師腸啊！哦，哇！我已經聽到興奮嘅聲音喎。係啊，入嚟啊，入嚟啊，入嚟啊！我咧，你聽我哋一台都係早餐。我喺下邊咧睇緊你哋做 live 咧，越睇越肚餓，越睇越多嘢食喎，係咪即㗎？刻忍唔住要衝上嚟啊！我都好肚餓啊！好誇張啊！因為咧，我勁中意 all day breakfast 㗎，大佬。我都好中意。咁你有福啦，咁你有福啦。概念冇得輸啊！嗬，all day breakfast 喎，你任何時候入去食都係。冇錯，冇錯。即係以前喺香港咧，好多年前啦，喺香港咧，即係食個 all day breakfast 唔係咁容易食到噶嘛。咁跟住有機會咧，係啊嗰陣時去英國，我有冇入到鏡㗎？跟住咧。有啊有啊去，咗英國喎，哇！見到喂，其實去到當地其實 all day breakfast 係好 casual 嘅嘢嚟噶嘛，所以哇，日係啊日走去食到有啲厭啊嗰陣時。哇！咁大件事，同埋咁你會揀咩蛋啊？我成日覺得諗到 all day breakfast 咧，我會揀熟蛋嘅，即係有殼嗰哦個。 hard boil 啊係啊，，係啊，係啊。我會我一般都會係揀 hard boil 嘅。我唔中意食生蛋嘅，哦我好驚有菌，係有菌嘅我驚。哦同埋我最中意食係蘑菇咯。有齊晒咁樣。哇，好哇豐富誇張啊！喂，你一陣間要影張靚相啊！你呢度冇誇張啊！你呢度真係咧，你呢啲早餐咧係靚過晒喺出邊食嗰啲早餐咯，真係，差唔多啫。所以我真係忍唔住，我擺低晒我台頭所有工作，所有嘢啊，衝上嚟。所有工作，真係 Emily 啊話：哇，好正啊，好味啊！話打包俾我。真係，我見你平時揾人冇乜幾咪打包俾多謝。哇！咁好嘢，咁即係大家分享噶嘛。好交俾你，到你介紹下，我可以影相。大佬，我想問下咧，點解個茄汁底要落調味料嘅？呢個等佢加翻啲味喎。如果唔係咧，佢就係茄汁咧好寡咯。因為出邊食都應該係冇乜調味料㗎。好犀利啊！你睇下，咁而家男都忍唔住要影相喎，係忍唔住啊，係咪啊？好正啊！真係好正。阿男都忍唔住想出鏡添啊！你過嚟講嘢出鏡啦，出鏡啦！真係好正啊！頭先入到嚟咧，勁大煙，超香。超香啊！嗯，去9樓啦都話。係啊，新界都有嘅。咁犀利。好正啊，大飛菇！係啊，超正。個菇係精髓，我覺得。冇錯，個菇係精髓。我大飛菇又係我最中意㗎。係啊。啲大飛菇手掌咁大啊！真係好中意㗎。係啊，成隻尖嘅啫，成隻係夠 OK 嘅。唔係平時都食。哇！仲要擺到咁鬼靚啊！真係。梗係啦，佢好識擺盤噶嘛，我識擺盤。擺盤又識，擺盤又識。到食喎。今日算唔算係最色彩繽紛嘅一日？好豐富啊！日日有得做。係啊，好正啊！係啊，我真係係啊。喂，太誇張啦！喂，呢個咧，我哋今日咧個主題係條腸啊嘛，咁但係咧我話啊，我哋做個 all day breakfast 去群星拱照條腸啦咁樣。喂，你個群星實在就唔使搞到咁大嘅上紅館咁樣。真係實在，真係
色。冚過嗰個主角啦。係啊，唔得啊！一定要講翻條腸先。我要講下條腸咧，我哋嗰個廚師腸咧，200g 個腸咧，喺裡面咧，我哋係有每100g 啦嚇，有157卡路里嘅。咁所以咧，個就唔算係高卡喎，係咪？因為如果我哋相對於街嗰啲廚師腸咧，最近有啲廚師腸嘅消委會嘅研究添啊，咁咧就出邊好多廚師腸咧都由於啲肉唔知喺邊度嚟嘅關係咧，所以都唔會話特別健康啦。咁如果我哋淨係講卡路里咧，出邊嘅廚師腸亦都好高，即係你一早食咗之後咧，你就得到好多卡路里啦。咁我哋咧就係157卡路里嘅每100g，但係外面嘅廚師腸咧有260幾喎，我哋係即係得60%嘅卡路里啦。但係至於蛋白質咧就一樣咁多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我哋呢個廚師腸咧係高蛋白質、低卡，亦都係低脂肪喎。嗱，出邊嘅廚師腸咧，如果有17g嘅脂肪嘅話咧，我哋同樣份量咧，我哋得3.9g，因為我哋係用啲好瘦嘅雞肉咁樣咯。咁啊，飽和脂肪亦都係極低啦。出邊嘅廚師腸係4.8，我哋得0.8嘅啫，即係得1/6。咁啊，當然更加冇反式脂肪啦，但係佢亦都提供一個我哋個糖分咧係嚟自蜂蜜同埋栗子，咁所以咧就唔係粟米糖漿呢一類型嘅甜味啦。咁至於鹽咧，即係個鈉咧，我哋亦都係低過外面一半嘅，即係800mg 同埋450mg嘅分別咁樣咯。咁所以呢個腸咧係我哋非常之有心機咁樣，希望做俾大家食嘅。咁喺大佬煮緊嘅時候咧，我都係輸噶啦，所以我求其攞出嚟先啦。我咧就會煎蛋啦，煎完蛋之後咧，我就會切幾片腸仔啦。咁咧呢個咧，如果係對譬如係一個屋企嘅早餐咧，俾小朋友啊或者自己快食咧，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容易處理啊。因為個腸咧基本上已經熟咗噶啦，慢煮噶嘛，係咪 Aaron？係啊，慢煮得㗎，其實我哋已經煮熟咗㗎啦，係比係熟咗㗎啦。其實咧，你解凍，好似嗰個浸我哋慢豬肉咁樣一樣嘅啫。其實就冇錯，你浸佢半個鐘，溶咗雪，解咗凍之後就溶咗雪，就半個鐘頭到，咁就可以暖呢個腸咯。可以出嚟，好似阿 Peter 咁樣碌佢，或者俾少蜜糖啊嗰啲嘢加少少落去。喂，我想講，咁我就煎一煎佢啦，跟住咧我只係用咗半條啫。嗱，Aaron 你條腸得翻半條啊，你睇下。你參半條，你條腸得翻半條啊！係。我想講老細，係老細，即係咧，你唔喺度啦，阿明唔喺度啦，阿 Gabriel 又唔喺度啦。喂，佢哋煮早餐煮咗成個鐘啊！而家煎嗰啲煙肉咧，又係哇靚到嗰啲煙肉真係，喂，等我影張相先。即係今日嘅工作就係基本上就係暫停所有嘢，淨係搞呢個。食完就收工㗎啦。淨係食早餐，食完又差唔多收工啦，係咯。仲唔係食齊㗎？食到4點啊，大佬！佢哋煮咗成個鐘早餐。咁但係有好多款嘅，勁啊！我想話你聽，仲有一款未煮啊！仲有一款未煮啊！所以咧，我哋真係食到5點啊，老細。係啊！暈啊，老細5點，我真係有啲。佢頭先話，我知啊，我哋話限額，我聽到下限啊嘛。你睇。我而家展示緊個下限啦，我而家展示緊個下限嗱，我食呢個廚師腸。嗰個表情啊，老細。好啊。我真係有啲暈，真係有啲暈。唔緊要。係啊，公仔麵啊。係啦，我哋再嚟最尾啦，最尾我哋整港式。食到仲未食到5點呢單嘢？喺黃竹坑嘅朋友，如果睇緊 live 咧，可以隨時過嚟買我哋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啦，同埋一個港式嘅早餐配我哋嗰條雞肉咩腸啊？廚師腸啊！哇，係咪㗎？好犀利啊！喂，你買到嗰個麵啊？買到。勁公仔麵，即係嗰個公仔麵咁樣嘅意粉啊？馬莎嗰個公仔麵。哇，好貴啊嗰個。好貴真係好貴。唔捨得買啊！冇錯，咁所以呢個，你睇下哇，仲唔係食到5點呢單嘢？機票喺度先花錢買呢班嘢，特登蝦佢唔喺度嘅時候煮呢個，特登佢唔喺度啊！
係啊，我咪話再做第四個節目啦。 4點半再做，黃竹坑嘅朋友咧，都好喎。好誇張4點半再食。黐線嘅誇張。喂，4點半揾人陪我做嗰個食播得唔得啊？我要繼續 sell 呢一個鮑魚啊優惠啊，好正啊！鮑魚優惠，大我而佬家晏晝咧就食呢一個廚師腸廚師腸，4點半嘅下午茶餐咧就食鮑魚，好高質嘅好高質嘅蛋白質啊！咁樣會消化不良喎。唔會啊，好高質我驚嘅蛋白質嚟㗎。我驚重3磅喎咁樣。爆咩？唔會啊，因為我哋啲全部其實鮑魚同埋我哋個腸仔咧，都係唔肥嘅，蛋白質低卡低脂啊，超係低啊！哇！你話幾多？2、4、6、8、10樣嘢，我哋真係7個同事我哋7個同事都食唔晒，都食唔晒啊！一人食一碟都食唔晒啊！喂，呢單嘢，你睇下仲有啲意粉煮喎。啊，仲煮緊喎呢單嘢。大佬唔係啊，我覺得而家大佬咧上咗癮啊，即係開 live 嗰個係啊，咧表演啊，無限啊，咁佢冇啊，係好誇張啊！喂，煮越興奮。包樣好簡單嘅港式就係咁煎蛋加腸，即係腸蛋麵，好簡單嘅啫，腸蛋麵。阿大佬啊，我想問咧，你會唔會諗咧用呢個腸仔咧，即係除咗做早餐之外咧，下一次開個 live 係做午餐或者做晚餐？炒飯咯，用腸仔炒飯，可以啊，用腸仔炒喂，飯老細中意食嗰三色豆加腸仔咯，炒飯啊嘛哦。都得嘅。正啊正啊正啊！你翻嚟啊？嘅。老細幾時翻嚟啊？不過我想翻嚟同大家參加呢個德國啤酒節咯。哦，係喎，係啊係，咩嘛？德國咩酒節？唔係即係已經有得批啦。有啊，係啊，犀利啊！好得意啊佢。好得意㗎，好似公仔麵㗎，夾出嚟。嘅意粉啊，嗬！係啊，哇，好豐富喎！你出邊。喂，Chef Aaron 啊，我想問咧，我哋個腸仔咧，可唔可以碌翻碎佢，我哋做肉碎㗎？嚇原來肉碎變咗條腸仔，跟住又變腸都得嘅，都得慢嘅，佢，都得嘅。你可以 brand 佢嘅。因為你煮嘅時候咧，即係媽媽煮嗰陣時啊，將佢剁翻碎佢啊，即係翻碎佢，跟住咧，變翻個雞肉肉碎咯。哦，跟住就愛嚟做，即係譬如用肉碎加落飯度俾小朋友啊咁樣。哦，得，梗係得啦，都係撈硬撈落啲飯度 OK 嘅，跟住加三色豆，係啦，因為好似我哋跟住加平時係啦，好似我哋切腸仔咁啊，加三色豆咁樣。我想問，如果咧去燒嘢食咧，你建議係成條叉住嚟燒啊，定係切開一片片好似紅腸咁樣嚟燒啊？我諗係完長成成條咯，成條好啲啊，係啊，因為呢個我驚你唔係散啊，係啦，吉得唔好啊，得唔好，吉得唔好，我好想唔會散嘅喎， BBQ 我就大建議啲加腸去。係咯。我就建議咧切開一碌碌啦，因為咧你成條燒咗咧200 gram 喎，你一嘢懟個200 gram，唔係，即係切，即係可能燒咗，大家 share 食咁樣咯。嗯，即係驚唔係驚佢個心味唔熱啫。不過我覺得都 OK 嘅，因為都 OK 啊，粗度都應該 OK，即係擺佢全熟啊嘛燒耐啲咯，係咯。哇！好期待！喂，佢而家呢度好鬼誇張啊！整個公仔麵，呢個公仔意粉真係好笑喎。黐線啊喂！加咩肉啊？加頂帽，仲有加頂帽，我睇怕佢仲有嘢整出嚟。係咪大佬啊，你咧，夠鐘我哋得咁多人咋，應該係食唔晒㗎。有葱，係咯。喂，1個鐘頭都唔夠佢煮喎，老細。咪係咯，使唔使加時俾佢啊？佢話佢唔係啊，仲要加屎，老細都話要 limit 啦，仲佢話要加屎。佢1點要加個 limit 俾你開啊一！個佢自己嘅節目，佢自己1點半係啦，就承接食仲話要多嘅。 limit，啊，哦，即係自己做係咪？梗係啦，佢覺得我哋喺度阻住佢啊！阻住佢發揮。係啊！哇哇！哇！加頂帽腸蛋麵，勁啊！救命啊！俾個靚鏡頭你啊！
蛋麵，撥你過嚟啊！好彩我食咗條速籤先上嚟啫。我未食啊。佢都好想食速籤喎，但係你食完嘢，喂，我哋影一張。唔緊要，我頭先食咗呢一個。腸蛋麵，腸蛋麵。佢仲繼續煮啊！嚇？唔係完啊！影住佢先，喂個鏡頭冇啊聽住呢個同事。你個5米台面已經俾你擺滿晒咯喂，我睇咁多次食播咧，冇見過同事咧一齊揸住部機喺度影嗰啲食物㗎。今日咧我已經影低咗佢哋啊，幾個同事係咁喺度影嗰啲食物啊，梗係啦，咁多嘢食。好鬼誇張啊真係。台灣啲同事都引埋翻嚟啊喂！台灣同事啊，我食食呢個速籤享受啊，有呢個薑黃。我呢排真係要薑黃，要消炎啊，整緊牙。上體質啊嘛。哇！你睇下，真係黐筋。真係冇珍珠喎，我好想啤一個將罐頭嘅。嗰個擺落我哋影嗰個全，即係有個標物停咗㗎嘛應該係。即係譬如我攞開呢個，擺呢個喺呢度，咁我哋可以影嗰張。哇！癲咗。Ada 都係食緊有個包係咪？你影飽。我哋今日而家我要霸翻啲鏡頭咧，影一影我哋呢一個廚師腸。呢個廚師腸咧係雞肉啦，好每一日啊 Chef Aaron 親自做啦。咁咧就係雞肉啦，跟住咧裏邊咧你見到黑色一點點嗰啲係栗子嚟嘅，所以咧你食佢嘅時候咧係有咬口。我覺得宵夜食應該真係會非常之好食。咁而佢個甜味咧就係嚟自蜜糖同埋栗子。咁我哋而家咧就賣緊呢一個。最強最健康嘅廚師腸，真係廚師做俾你睇，廚師腸啦，咁啊 Made in Hong Kong 啦，完全冇呢個防腐劑色素啦，咁咧就係而家喺我哋喺我哋Go Chef Lab 嘅官網嗰度賣緊，呢度係一半，呢度係一半，頭先我食咗一半，咁咧就下個星期喺 HKTV Mall 有得賣喎，而家係賣緊39蚊一條嘅。咁啊買5條咧就有9折咁樣啦。咁啊好多朋友買5條喎，我見。因為同埋好健康。咩唔健康？咩啊？好好食同埋好健康啊！哦，好健康係。嗰個廚師腸好味喎。搭蕉。但係大家唔好 expect 係嗰啲咧好鹹嗰種，即係唔係我哋自細被訓練嗰種廚師腸啊。腸嘅意思其實我哋用好好嘅肉。而佢又唔係好肥，亦都唔係啲肉頭肉尾，係啲靚嘅雞胸咁去做呢一個廚師腸咯。咁所以，又係你做嘢嘅時候啦。影相。我啊，好1、2、3。啲人未啊，都未齊人。1、2、3。喂，快啲後。我影咗啦，暫時。你幫我哋影一張啦，你夠鐘啦咩？大家。哦 ，OK。咁佢忽然間影相咧，講下腸嘅時候，因為咩嘛？因為睇人啊，得咁多人啫咩？喂，仲冇啦？爭 Tracy，但係 Tracy 要揸。Tracy，好，加時揸機唔使啦，你埋嚟我影啦。好，預備1、2、3，好，得啦，正啊！Thank you。影咗。哇！你哋食唔食得晒啊？食唔晒，咪食咗佢再做啦。喂，喺呢個時候好神奇嘅就係 Chef Aaron 永遠都係立即張台就乾淨晒㗎咯喎，即係搞咁多嘢出嚟咧，張台立即就乾淨晒㗎咯，又唔係偷偷地擺咗喺後邊同埋掉咗落地下㗎喎。冇錯。好犀利啊！呢個 flow 廚房個 flow。梗係啦。習慣嚟嘅。係咪好艱苦嘅訓練嘅？即係以前就係咁樣訓練嘅。係啦，以前入行嗰陣就係咁啦。嗯。喂，你喺度整緊咩？煎蛋，唔係應該整多個餐蛋。整個餐蛋麵。中式餐蛋麵。哇！咁你頭先筆落去嗰啲係餐肉啊？雞蛋。哦。哇！黐線㗎！你開早餐店的嗎？我哋有10份早餐啊，老細。哇！係咪而家可以俾德力工業大廈嘅朋友公開鏡頭上去食咧？笠住一個咁樣啊！專機都得，唯
英京都可以係咪啊？酒店都得。金來酒店都得，酒店都得，咩都得。成德都得，哇，好犀利啊，勁啊！香港都得，點得個咩料咧？我哋 OK，使唔使有個鏡頭 pan 一 pan 我哋台面嘅有啲 pan 乜嘢複食啊？我將個細鏡頭係啦，哇！哇，其實一間早餐店有咁多嘢揀都幾開心喎。尤其是我哋個廚師腸啊，我哋個廚師腸係新鮮製造嘅慢煮肉廚師腸，係啦，咁咧係啦，醒目喎。咁送到去你嗰度嘅時候係 frozen 嘅，咁跟住你就可以解凍啦，亦或者係浸一陣啦，跟住就咁食又得，攞出嚟煎一煎佢又得，攞去燒嘢食都得。咁啊，非常之新鮮，亦都係好多份量啊！其實即係你可以一半咁樣咯。咁啊，做早餐俾小朋友食又唔會冇益喎，又唔會食好多味精啊、好多鹽啊咁樣。喂，好靚啊呢個！我都要影一張，好正。老細夠鐘啦，我要食早餐。夠鐘嘅意思即係你哋可以食嘢啦，係咪啊？好啦，係喎，1個鐘頭啦，好啦，多謝大家，喂，多謝大家嚟睇我哋嘅食播啊！晏晝4點半咧，我想再約你哋，晏晝4點半再做 live，拜拜，拜拜同事，拜拜，拜拜，拜拜，睇你埋嚟再見，再見。